好，啱啱就呢個禮拜睇咗呢套媽咪李克玲、木乃伊。嗱，我好少可咧會即係呢一排啦會啱啱睇完一套戲即刻未走出戲院喺個大堂嗰度就錄下觀後感咁樣。呢套正喎，真係估唔到咁好睇喎。嗱，首先大家入場睇呢一套嘢嘅時候咧，你要放低以前嗰啲媽咪即係嗰啲叫做媽咪嘅電影即係 such as《盜墓迷城》嗰啲咁樣三部曲或者係 Tom Cruise 先前嗰度媽咪都唔係嗰回事，更加唔係以前港產片嗰啲攞條繃帶紮到成個木乃伊。我哋所謂我哋細個即係個腦裏邊有個概念，呢一種木乃伊就唔係呢一種揾啲繃帶紮到成身都係繃帶嘅木乃伊唔係嗰種嗱，呢一個媽咪咧，佢簡單嚟講咧，我覺得佢點解咁好睇咧？首先佢一套咁樣嘅驚慄片，拍到2個鐘頭15分鐘，但係完全冇眼瞓位完全係冇冷場，由頭刺激到尾咁同埋佢係好平均喎，佢 flow 好平均喎，佢唔會突然之間有啲 jump scare， 跟住突然之間又個畫面又黑到悶到瞓着咗嗰啲咁嗱，首先就講幾個驚喜啦。呢一套咧，李克玲編劇導演，但係都係溫子仁監製嘅大家記得溫子仁以前咧係嗰個 Conjuring 同埋 Annabelle 嘅系列咧係好有神采噶嘛，後尾越拍越差，拍到真係好眼瞓嗰啲戲真係好悶Conjuring 嘅第一集同埋 Annabelle 嘅第一集係正噶嘛同埋呢個係啦但係後來嗰啲咧好差啦嗰啲叫咩鬼修女嗰啲都差我其實覺得呢一套咧翻晒嚟真係掂佢似係嗰啲巫術降頭片多過木乃伊片多過嗰啲鬼片同埋佢係唔止拍到 Conjuring 同埋 Annabelle 嗰種 feel 之外，仲拍到驅魔人嗰種 feel 但係又冇驅魔人咁沉悶所以我如果我俾我俾10粒星，我俾9粒呢一套。咁佢講咩嘅咧即係簡單講一講啦。佢一個美國嘅家庭佢係旅居咗喺呢個埃及。咁你都知道埃及金字塔咁樣呢個木乃伊咁大家都知旅居咗埃及，因為工作嘅問題咁有2個細路一個大女一個細仔，跟住另外懷孕咁有另一個出緊世嘅咁個爸爸咧就係做嗰啲記者嘅咁媽媽咧就做護士咁樣嘅。咁喺佢哋租屋嗰度咧有一個後花園。個後花園咧一直都唔知道，原來個大女即係個細路女嚟㗎嗰陣時幾歲，咁個仔又得幾歲個細路女可能8歲咁樣啦。咁原來個後園佢一直喺度玩緊咧，係有一個佢哋初以為係佢嗰啲 imagination friend 即係你知細路仔同細路仔玩咧，咪好中意有啲自己想像出嚟嗰啲朋友玩，原來唔係，原來係真係有個巫婆佢係一路同佢玩緊，而嗰個巫婆咧係一直就係 target 緊佢，係想佢做一個替身，即係想佢做個女嘅替身佢個前設就係好似一般嗰啲降頭片咁，即係你將你個什麼詛咒過咗落另一個人嗰度咧，咁你就得救啦，咁樣係類似咁樣咁所以有一次就係俾咗個毒蘋果去食咁佢就其實嗰個毒蘋果就係一個詛咒嚟嘅咁其實都好老土啦古仔，但係佢拍得幾驚慄嘅，即係拍得個 feel 幾唔錯嘅個氛圍咁咧，後尾咧就係kidnap 咗嘅，即係拐帶咗佢啦。咁一直呢對父母對於咁唔見咗個女啦，咁當地嗰啲警察又幫唔到啲乜嘢啦。咁後來因為工作關係，佢哋搬翻去新墨西哥州美國嘅新墨西哥州嘅 Albuquerque 咁即係佢哋本來喺嗰度住噶嘛
咁所以一直都冇個大女嘅消息。咁一講就講咗8年之後啦，咁個仔已經大咗8歲啦。咁當年懷孕嗰個都出世都有8歲啦，係嘛？個細女咁個大女一直冇消息，直至到有一單空難嗰單空難呢，就原來係嗰個飛機嗰個私人飛機呢，就運個棺材出嚟喎。咁個3000年嘅棺材咁裏邊就原來裝咗佢條屍，唔係佢條屍啊，即係佢個 mummify 咗嘅一個 body 就係原來佢個大女嚟嘅阿 Katie 咁點知空難失事咁嗰2個飛行員呢就死咗但係嗰個 mummy 呢就喺個棺材嗰度，所以佢就保護到喎，就未死喎咁因為佢嗰陣時又話咩預測到嗰個鎮嗰度有個水災，所以一定要將佢搬出嚟咁樣，否則就唔搬出嚟就成件事都冇事永遠都唔知道原來佢個女係未死。咁後尾翻到出嚟，原來個女未死嘅，跟住通知佢哋啦，佢哋翻去呢個埃及啦，開羅啦。咁一連串嘅事就發生啦咁究竟呢一個 Katie 咁當然將佢接翻去美國啦，呢個新墨西哥州啦咁之後發生咩事呢？呢個大女唔見咗8年，揾得翻咁個樣當然係唔同咗啦亦都係比常人有少少唔同嘅膚色上皮膚上嗰啲眼神咁點樣唔同？大家係入場睇啦咁之後呢個女對呢一家人每一個家族成員做咗啲乜嘢呢？然後佢哋一直係咁發掘究竟佢呢8年發生咩事呢？跟住由於本身呢家人尤其是佢個婆婆係篤信呢個基督教咁所以有少少係呢個巫術邪術鬥呢個基督咁又咪有少少好似啲驅魔人嗰啲 feel 係嘛？咁之後究竟個婆婆又對佢做咗啲乜嘢呢？而個婆婆佢又得到啲咩後果呢？而呢一家人佢哋付出嘅代價，帶佢翻去付出嘅代價係啲乜嘢呢？咁而呢一個 Katie 呢個失蹤咗個大女，佢對佢嗰啲細佬妹逐個做咗啲乜嘢呢？咁一路好緊張成套戲由頭到尾去到最後咁大家要入場睇啦咁呢個禮拜我就賣個關子先，同你講住先，呢一套戲好值得入場睇。嗰個不論套戲嘅導演嘅功架演員嘅演出同埋嗰啲聲音嘅效果都值得入場去捧場咁介紹俾大家呢套最新版嘅媽咪利克玲木乃伊入場睇。